咦，呢架 FD2唔係早幾個月先過嚟噴完油，然後噴埋車拎同鮑魚，今日又過咗嚟噃。車主話，雖然我哋之前幫佢做過大燈翻濕，而且都好靚，但追求完美嘅佢始終覺得仲有啲美中不足，所以買咗對大燈燈殼，叫我哋幫佢換咗佢。2,000 years later， 經過師傅嘅一輪奮戰，新嘅燈殼已經換好啦。Master 葉話嗱臨裝上去睇下效果，差唔多裝好啦。我哋睇下新舊燈殼嘅對比。哇，呢啲咪叫態度咯。事不宜遲，裝埋前泵把上去先。前泵把都裝好咗啦，我哋一齊睇睇效果。大燈咁精神，冇可能車拎唔企理㗎。車拎搞掂，輪到車身，全部搞掂晒。車主嚟到啦，驗個靚車。你睇 Master 葉好認真咁同車主講解前後對比。車主再一次俾 like 俾我哋，然後同朋友一齊開開心心返香港。